大快活嘅對面，而家同你開年啦，年初一。對唔住啊，我個心好痛啊！好大鑊而家，精神陷害我。新年快樂！適逢新年咧，一定係要食糕㗎，所以我哋今日會自己整蘿蔔糕啊！仲要係 fusion 嘅版本。你哋有冇食過韓國嘅蘿蔔糕、日本嘅蘿蔔糕，美國嘅蘿蔔糕？等我哋試俾你睇咯。兩個女仔整蘿蔔糕。係，我哋轉眼間咧已經嚟到石硤尾嘅街市啦。咁其實咧，今集咧我哋有個特別玩法㗎。冇錯，就係蘿蔔糕咧都可以有好多唔同嘅食法嘅。挑戰試下整 fusion 蘿蔔糕，冇錯，就有幾個國家嘅選擇啦，台灣、印尼、日本、美國、韓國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要分別每人抽一個國家，要抽邊一個國家咧，就要整嗰一款嘅口味嘅蘿動蔔糕。用我哋自己嘅腦袋去決定嗰個國家嘅蘿蔔糕會係點嘅咧。由我哋嘅經理人評分嘅，特別嘉賓，我哋唔會話俾佢知邊一個係整邊一個。輸咗嗰個人咧，今日係要洗碗。你抽先咯。好，你合埋眼先。喺呢度。好，抽咯喎。抽。你個啦。OK。OK。好，3、2、1。好。OK。韓國好易啊！好易啊！韓國好易啊！我有啲諗法。其實我自己係覺得美國同台灣係最難嘅，我自己係最想抽到印尼嘅。我諗到美國可以點樣整落去，但係我覺得佢唔會好好食咯。我第一下諗到就係 fast food 咯，我諗下點樣將啲 fast food 擺入去個蘿蔔糕嗰度咯。其實5個國家我都好有信心嘅，因為我一早已經大概諗咗點樣整，所以韓國對我嚟講係5個入面最簡單咯。即係韓國一定係泡菜、芝士，所以大概都諗到個蘿蔔糕點樣整咯。我哋突然之間就買咗臘腸同埋煎米粉同粟粉，因為咧我哋有個 friend 介紹我哋嚟買臘腸。嗱，我教你去買臘腸啊，包你靚啲臘腸唔喐嘅，唔喐唔喐嘅，即係點樣講？即係你話俾你聽，我買臘腸我就係整蘿蔔糕，我唔需要咁貴，我帶你去。我帶嚇，我哋有個新 friend，點解行得咁快？因為我哋啱啱幫襯佢買衫啊，所以我哋做咗朋友仔，行得好快，係跳緊婆婆跟唔上。我唔識佢，佢又唔識我嘅。哦，係啊，我哋唔。呢一兩個小妹妹咧，想買啲臘腸去做蘿蔔糕，話俾你聽，我哋唔識㗎，第一次買好似我 Lulu 嚟㗎咋。哦，Lulu 啊！獎呢只咯，哦，我哋要1碼得啦。係咯，粉陣你買嘅，有粉。粉要喎，要喎，我哋要買煎米粉同埋粟粉。係。點解我哋突然間好似觸發咗個 NPC 咁樣嘅？嗰度咪有紅綠燈嘅，係咁咧嗰度一辣咧都好多蘿蔔嘅。係。你慢慢去物色，唔好一記得就買。哦，對面馬路㗎。喺嗰度，我覺得咧，我都唔係好叻嘅煮法。我覺得咧，蘿蔔咧要大條圓揼最好重嗰啲就叫做最靚。好。驚佢生水啊，煮出嚟。好啊，好啊。知道未啊？我哋真係要行咁遠唔買。好咁心急啊！係咁遠買呢個蘿蔔嗎？你願意辜負佢一番好意嗎？OK，你忍心咁樣轉個彎呃佢，唔去嗰度買嗎？大快活嘅對面山長水遠係街叫我哋嚟街寶，唔係真事係嘛？唔係真事係嘛？有蘿蔔窩啊，但係爛嘅，因為斬開咗。呢啲會唔會好啲啊？個農夫，你有咩高見啊？夠唔夠你屋企啲蘿蔔靚啊？梗係唔夠啦，最快都要星期日先收成啊！我問咗啦，琴日。感覺好唔脆咯，都濕咗。我係一條唔靚嘅我聽到啦，佢話佢係一條唔靚嘅蘿蔔，實在冇辦法相信佢同我哋講咗10幾分鐘。原來係街寶啊！佢突然間話係咪去咗對面買啊？咁你會點答佢？哇！係啊！檢查一下，我都唔叻嘅。靚女喎，靚喎，買咗2個夠啦。係啊，臘腸好似多咗啲喎。唔緊要，咪愛嚟煮飯食咯。係咪好似我咁行嚟行去？
係啊，揀嚟揀去咯。唔使要買嘢嘅，你可以嚟同我哋打招呼。可以啊，佢住附近啫係啊，嘛。附近啊，多啲嚟啊，係啊。對唔住啊，我個心好痛啊！陣間佢真係以為街鋪有啲咁靚嘅蘿蔔點算啊？我有兩個方案，一個咧就係將即係蘿蔔糕本身咧就係有臘腸蝦米啊嘛，諗住加啲漢堡扒落去，同啲臘腸一齊炒，最後佢嘅形態咧可能係好似一個漢堡包咁樣呈現嘅，好高級喎嘅，最平。選購完畢，即係韓國 version 嘅蘿蔔糕，就覺得一定有泡菜同芝士啦。然後咧，我就喺度諗加一個辣雞麵，但係呢個辣雞麵咧，我係想將芝士泡菜炒埋一碟同個蘿蔔糕，然後就加啲公仔麵嘅脆喺上面，辣雞醬喺附近。初步大概係咁樣諗先，所以我依家要買材料。哇！我想講你勁有優勢，突然間醒起。點解啊？你勁有優勢 ，Money 超中意食公仔麵，係咩？要加個燒酒俾阿 Money 飲，灌醉佢，等佢覺得乜都好食。呢個加朱古力奶好飲啊嘛，會係還原嗰個青提子朱古力糕味。好，翻到嚟屋企啦，我哋已經買齊晒我哋要用嘅材料啦。非常好啊！依家事不宜遲，開波啦！即刻切蘿蔔，到係到跑，嗯，要演幾多次咧？究竟呢個戲碼有個秘訣㗎，做任何蘿蔔料理咧，個皮係刨2層咯，咁就唔會有咁多渣咯。整過一次嘅，但係咧嗰次咧係手把手係啦，冇錯，手把手教學，有信心啊！對於我哋，梗有啦。我哋其實第一步一定要成型先咯，要係唔好講咩 fusion。冇錯，個糕都唔係啊。佢唔難，但係過程真係好花時間。睇手啊！你呢個咧，叫啲 Desmond 配啲犯罪嘅片，你仲未得㗎？快啲搞埋啲手尾啦！你逼我㗎，快啲搞埋啲手尾啦！點解要咁樣對我啊？你不仁，我不義。呢個新年，咁多款糕入面，你中意食咩糕啊？最中意？我又真係最中意食蘿蔔糕，同埋我中意食馬蹄糕啊！其實。啊，我都係啊，我都係啊。其實我冇偏心咯，年糕、馬蹄糕同蘿蔔糕我都係一樣中意。年糕你係加唔加蛋派？加，我都係。跟住切配料啊。其實咁樣咧，我第一次同一個人一齊煮嘢食。嘿，有人嚟。唔知你係臘腸派定潤腸派？臘腸，真係㗎？哦係啊，我潤腸派喎。估你唔到喎，點解啊？好少後生女中意食潤腸。嚇係咩？我嫲嫲都中意食潤腸。唔係我。媽媽，你翻嚟咯！最近有個煩惱啊，突然間醒起，我最近好中意睇 JFFT。嚇？點解突然迷上咧？唔知道，當年叫你睇，你喺度笑喎。我冇笑你㗎，我好感恩你帶咗 JFFT 落嚟我嘅生命。我嗰日自己去拍嘢，跟住咧，我發現我睇拍嘢之前睇咧係可以 warm up 到我個人。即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一講嘢好搞笑啊嘛，跟住咧，但係有個壞處咧，就係嗰啲語氣啊，會好似佢哋啊。哇！落鑊，有 feel 有 feel。而家要煎呢個漢堡扒，煎好咧，煎香咗咧，就將佢切翻細粒，同嗰啲臘腸啊、冬菇、蝦米一齊，再爆一次。咁其實如果你漢堡扒切翻細粒，佢只係啊，落。我都諗緊呢個問題。你突破盲點喺個鏡。講咗我配料啦，就係午餐肉、冬菇同埋臘腸粒。所有嘢全部落少少蝦米。哇！哇！
點咩嘅？我整㗎，我決定狠心咗啲。我突然間狠心，點樣啊？就係將佢變翻嚇！你要切晒啊？狠心啲，辦大事就要狠。我要唔要呢個時候加啲泡菜咧？我覺得可以喎，係咪啊？我覺得可以喎。我都覺得可以啊！泡菜。其實我啲辣椒有少少燶，啱啱喺度掛住好多泡菜。冇事嘅，焦香。好似加翻個菜心咧，就會係非常好食嘅炒飯啦又。係啊，同埋啲料一齊炒，跟住最尾加個粉漿。唔係炒乾身啲蘿蔔先咩？就係嗰陣炒係熟陷害我。好，炒蘿蔔，好似要加少少油。策略就係繼續用呢個漢堡派嘅油，有 feel 啦。直到永遠。你應該差唔多可以冚蓋焗佢3-4分鐘。但我哋未調個漿啊，等陣先。係喎，煎米粉。精準。精準。呢批貨有啲熟。依家加少少清水。好啊，好，好，有 feel 啊，我覺得係咁啦，幾好喎幾好㗎。 ，smooth，唔好落晒嚟。哎，我試完味之後覺得唔夠味。唔係，加啲洋葱呢個 step 已經。哇，咁少？未，呢個咁少洋葱都有分別嘅咩？我唔知，我驚咧落多咗會瀨嘢喎。哇！如果呢個真係煮得好食嘅，下年可唔可以賣啊！哇，你係咪親手整先？咁多底，工我要合廠作啊！我依家加個粉漿，太結係嘛？係加少少。大鑊啦，好似冇事，冇大鑊，差唔多好喎。好似有啲 feel 啊！好一底啦，超級靚咯！好似太多啦嚇，係啊，啱啱好似差唔多咯。吓？好似真係喎，多咗少少，搞下嘅先不，過佢會再結啲嘅，因為搞兩嘢，但係係啊，唔好再加啦，勁香泡菜味嗰啲咯。係喎，得啦，蒸蘿蔔糕啦！咩事？好似我哋蒸咗60分鐘都未得，你睇下，死啦！哇，點解咁水嘅？好大鑊啊！而家，我真係失敗啊！唉，係未蒸夠咋？未蒸，我哋睇多15分鐘點啊？搞咩啊？同我醒醒定定啊！你哋高高興興啊！係啊同我，高高興興都唔得嘅。搞咁多色水嘢啊！而家同你開年啦，年初一。死啦！地獄料理啊！死啦！變咗地獄料理啊！像祠堂咁啊！呢度真係喎。好似好味嘅味。哇！大佬點搞啊？錯咗啲咩咧？其實好似煎一煎好似好啲喎。有冇？唔通真係蒸得唔夠耐？哇！勁！我就要煮個麵啊！佢整一半咧就係辣雞麵，一半咧就會整成碎，就會加啲粉落去呢度。shake，係重點嚟啦！我哋嘅主角，哇！好似個牛扒咁。係咯！ cheese，哇！靚㗎！點啊？呢一餐你喎？係有緊張啊！而家洋葱 is ready。好啊！哇！多謝你喎。哇！喂，你嗰個幾 good 喎！我唔要輸啊！我都唔想啊！快啲啦，會凍晒啦！呢緊張啊個係餐嚟㗎，先真係唔夠時間啊嘛！仲有1分鐘。喂啊！係咪有 feel 啊？好有 feel！哇！竟然
有埋 burger。首先咧，我哋係抽中咗韓國同埋美國菜嘅蘿蔔蘿蔔糕，所以呢個係韓國嘅代表同埋美國嘅代表，下啲嘢冇事。咦？呢個咪就係黑白大廚，唔係嚇？唔係啊，即係咧，佢自己出咗一個白泡麵噶嘛。咧，大家煮公仔麵嘅時候就係放翻啲水。係咁㗎。掂唔掂啊？食唔得辣㗎？咁啊，呢個係蘿蔔糕嚟㗎。係啊，唔係你以為佢係邊啊？係肉餅啊！我頭先即係咁睇，我哋係煮蘿蔔糕啊！今日。哎，唔好。有冇 feel？咁樣加埋一齊食，覺得點？好食喎，加埋有芝士。等陣，我漏咗啲嘢啊！唔會頭髮㗎，可能會啊。唔好意思啊，呢位客人要你等候。呢個韓國菜係配備呢一個嘢飲嘅，佢係最近最興嘅嗰個提調酒啊，酒啊。哦，睇落係有啲分層。係啊係啊，唔好有啲分離啊嘛，唔係有啲分層喎。幫你解解膩。蘿蔔糕 burger， 哇！食到個焦糖洋葱啦。但係我唔係好食到佢講蘿蔔糕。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同我講係蘿蔔糕，其實我唔係好覺得呢個漢堡佢係蘿蔔糕嘅漢堡包。即係你會覺得有肉嘅感覺。因為佢入邊係有漢堡肉啊。呢個蘿蔔糕入邊啊，就已經分析咗。好，勝負已經分出啦。好緊張啊！好緊張，點解咁緊張嘅？我會揀係韓國人。呢個隻手啊！你盡咗力啦！你試下我好唔好？係啊，我想食喎，其實唔明個書喺邊。我完。加埋個泡菜咁樣一嘢咬落去咧，跟住索索聲係啊，辣辣地又酸酸地，跟住又有啲芝士咁樣，你加埋佢啲正。勝負二。喂，我揸緊時間，我唔想拍完 J 風翻嚟你得翻3個字洗碗咋？啊！輸家願賭服輸，做得好。仲有幾多嘢洗？完碗啦！耶！個人好似憔悴咗好多咁啱啊！啱極速洗碗，不過我哋準備要出翻去第二度。冇錯，咁咧呢個 fusion 蘿蔔糕挑戰都完成啦。係啊，喺呢度祝大家新年快樂！新一年咧要身體健康，開開心心啊！馬年行好運，馬上發達，馬到功成。今集嘅新年蘿蔔糕，大家可以跟住我哋整啦。係啊，其實最尾我哋發現係成功噶。係啦，又即係峰迴路轉咯，只可以。原來咧真係要攤凍一陣咧，佢真係成型嚟係啊，㗎。只可以話個劇情即係峰迴路轉咯。廚神嘅稱號又保得住啊！今集嚟到呢度啦，新年快樂啊，大家！下次恭賀新禧，仲想我哋煮啲乜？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。記得拜拜 CLSS follow 我哋 IG。拜拜。拜。我都好衰啊！唔係，好衰啊！我點解又？我想定期嚟探佢啊！翻題勁啊！我哋要唔要開個飲食煮食系列啊？大家想睇乜？米芝蓮啊，或者啲勁啊！好好哈嘿！哇，好危險啊！唔好啊！唉，算啦。哇！你搞咩？喂！佢話你有咩資格鬧我？你做咩好似每一次望住你都好似俾人發現你做衰嘢咁嘅樣啫？落地，邊個捉到啦？捉到你啦！